心啦，因為真係5年半未見過佢哋，咁所以就即係百感交集啦。咁但係好可惜就話嗰個見面本身就有個即係7天嘅 immigration bails，因為理論上就話我喺過境嘅時間、入境嘅時間，咁呢個移民局佢覺得就話懷疑我嗰個嘅入境嘅 purpose 嘅問題，咁因此咧就唔接納我係有一個 genuine 嘅係 visitor 嘅 status。甚至因為咁樣，我會好擔心就係、究竟我係咪真係有能力或者有機會係 re-entrance 呢一個嘅 the UK 同我嘅屋企人見面咧？個 separation 可能唔係講緊一個 temporary，因為如果按照呢個邏輯嘅話，佢今次係 refuse 咗 remove 咗我，咁我下次又點樣可以無端端又俾你 suspect 嘅東西變成係唔 suspect 嘅東西咧？咁樣，咁呢個我係好大 concern 咯，因為呢個牽涉到我同屋企人會唔會有一個係即係 permanent 嘅係即係 separations 個可能性啊嘛。作為人哋嘅仔女啦，咁喺咁嘅時刻唔能夠係做到係送最後一面嘅可能性嘅話，咁其實個心理嗰個嘅係打擊係大嘅。政治活動上邊咧，我係唔會再有一個嘅係角色啦。咁亦都想即係好好同屋企人即係真係真真正正嘅生活，因為始終就係都5年半嘅時間，唔係一個短嘅時間咯。重新開始去把握翻自己可以同家人相聚嘅時空，我覺得呢個係我喺短期裏邊最重要嘅任務。